Hello，大家好，我係 A，歡迎收睇 A 級音樂歌唱教室。上次咧就講到咧可以用 larynx 嘅移動咧嚟控制我哋嘅音色嘅，唔知大家練成點呢？如果咧大家有咩問題咧或者練習有咩困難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等我可以解答你哋喎。好，今日咧我哋就會講點樣將 larynx movement 呢件事應用喺唱歌上面啦。開始之前咧，希望都係可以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 ，follow 我 Facebook、IG 啦，咁同埋咧睇完片咧記得幫我 CLS 啦，同埋咧 share 俾你喜歡唱歌嘅朋友聽。咁咧如果你未睇上一條 larynx 嘅片嘅朋友咧，就希望你可以先睇咗上一條，然之後再翻嚟咧，咁啲嘢你會易明好多嘅。係啦，咁咧應該資訊欄啊、caption 啊嗰啲咧，我都會擺晒 link 喺度噶啦。咁你可以睇咗，然之後先再翻嚟睇呢條片嘅。如果你有睇上一條 larynx 嘅片，而你又有試下跟住做嘅話咧，你會發覺啊，原來我哋嘅 larynx 咧係可以好上下自由咁樣移動嘅。咁而擺落唱嗰度咧，理論上我哋唔同嘅 larynx position 咧，唱唔同嘅 pitch 咧，都係會唱到嘅。而實際上其實好多人都會咁樣做啦，即係例如聲優會咁樣唱歌啦。舞台劇嘅演員會咁樣唱歌啦，咁佢會做一啲比較卡通啲嘅聲去唱首歌嘅時候，咁佢就會要用到呢一啲嘅技巧啦。咁所以你可以用 high larynx 細路仔聲去唱啲好慘嘅歌，又或者你用大叔聲咁去唱兒歌，其實都係可以噶嘛。嗱，但係實際上當我哋將 larynx 嘅 position 同埋 pitch 去建立一個關係嘅時候咧，咁咧你會發覺咧，某啲嘅 larynx position 咧係會同某啲嘅 pitch 嘅 range 咧係會 friend 啲嘅，唔係話唱唔到，只不過係佢哋 friend 啲，你擺嗰個 position 你就會易啲唱到嗰一個 range 咁解嘅啫。因為當我哋去喐我哋嘅 larynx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入邊咧個 vocal tract 咧，即係我哋叫聲道咧。佢嗰個長短啊、大細形狀咧，佢都會有啲改變咧，會令到某一啲嘅 frequency 咧會比較突出嘅。嗱，呢件事咧就有啲似傳統聲樂講所謂共鳴嘅概念啦。因為咧我哋喐我哋嘅 larynx 嘅時候，頭先我講咗啦，我哋嘅 vocal tract 咧嘅長度都會改變嘅。咁其實咧就會令到某啲嘅 frequency 突出啲，咁所以咧你就會做到一啲所謂head voice D， 又或者係 chest voice D， 甚至咧係一啲所謂 mixed voice。咁樣嘅聲音，其實咧就係因為我哋改變我哋嘅 vocal tract， 呢個咧係同我哋嘅 larynx position 咧係會有關係嘅。嗱，我試下做一個懶人包俾大家啦，唔講得太深入啦。High larynx 係同高音比較 friend 嘅，而 low larynx 咧係同你嘅低音比較 friend 嘅。當你做 high larynx 嘅時候，你做高音係會輕鬆啲；當你想做低音做得舒服啲嘅時候，你就做 low larynx， 即係咧你嘅 larynx position 咧係同你嘅 pitch 咧。個友好度咧係成正比嘅，你越高咧，你個 pitch 越高咧，個 larynx 越高咧就越 friend， 個音越低咧 ，low larynx 越低就越 friend， 就係咁簡單。你可以想像咧呢件事有啲似唔同嘅 violin 啦，即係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啊，或者唔同嘅吹管樂器啦，例如trumpet 啊，或者低音號啊咁樣。通常咧小提琴或者 trumpet 咧，即係小號，佢個 size 係細啲，而佢嘅高音係會響亮啲嘅。但係唔代表佢做唔到低音。好啦，另一方面咧，大提琴或者係低音號 tuba， 佢哋咧個 size 係好大嘅，而佢哋做嘅低音咧都係渾厚好多嘅。但係咧唔代表佢哋呢個 size 做唔到高音，就係類似咁樣嘅意思啦。當我哋了解咗呢啲嘢嘅時候咧，咁如果我哋想令到自己唱起歌上嚟舒服啲，例如我想唱高音唔好咁辛苦，唔好咁掹條頸啊，我想我低音易啲落到去。咁咧，我哋就識得選擇啦。如果我哋想高音唱得舒服啲嘅，咁我哋就用 high larynx 去幫自己咯。如果我哋想低音易啲落到去嘅，我哋就用 low larynx 去幫自己。我哋試下用 Eason 嘅陀飛輪嚟做一個練習啦。咁啱呢首歌其實個 range 都幾闊啦，咁 high larynx 同 low larynx 都需要，咁可以攞嚟做一個幾好嘅練習嘅。咁首先俾大家聽下第一句：過去18歲沒帶錶，不過有時間。當我哋用mid larynx 同埋用 low larynx 嘅時候咧，唱出嚟嗰個效果咧會係點樣？過去18歲沒帶錶，不過有時間。過去18歲沒帶錶，不過有時間。好，跟住咧，我會唱 chorus 嘅第一句：曾付出幾多心跳來換取一堆堆的發票，人值得命中減少幾秒多買一隻錶。都係我會做一次 mid larynx， 然之後做一次 high larynx 俾大家聽下嘅。曾付出
幾多心跳，來換取一堆堆的發票，人值得命中減少幾秒，多買一隻錶。曾付出幾多心跳，來換取一堆堆的發票，人值得命中減少幾秒，多買一隻錶。嗱，咁啱試完嗰個示範啦，咁你會發覺咧，無論係喺高音做 high larynx 咧，或者喺低音做 low larynx 咧，係明顯咧嗰個高音或者低音嘅音色咧係會突出咗嘅。而且例如當你去做 high larynx 去唱嗰個高音嘅時候咧，你會好明顯感覺咧嗰個扯機嘅感覺咧係會少咗好多，同埋你會覺得輕鬆咗好多，感覺咧好似易啲上咗嗰個高音咁樣嘅。嗱，咁當然啦，試完之後咧，可能你就會諗啊，我覺得 mid larynx 嗰個好聽過 high larynx 喎，或者mid larynx 嗰個好聽過 low larynx 喎。嗱，其實係冇問題嘅，呢個係冇絕對嘅啱定錯嘅，呢個係就係所謂嘅藝術上面嘅選擇啦。咁你覺得例如嗰一段係用 mid larynx 好聽啲嘅，咁咪用 mid larynx 去咯。我哋做 high larynx 或者 low larynx 或者 mid larynx，除咗令到嗰個音色聽落去唔同啲，同埋令到你唱落去舒服啲嘅時候，其實最主要係提供一個音色上嘅選擇俾你哋，令到你哋咧可以喺唱嘅時候咧，因應首歌去選擇自己覺得最適合嘅音色嘅，係啦，呢個係提供一個選擇俾你，而唔係一個絕對嘅啱定錯，即係唔係一定話高音就一定要用 high larynx， 低音就一定要 low larynx， 唔係咁樣嘅。嗱，要記住，因為每個人嘅用聲嘅習慣同埋佢嘅喜好都唔同，我哋做呢啲技巧其實係為你提供多一個選擇。況且咧，好似我一開始咁都有講過，其實咧理論上所有嘅 larynx position 咧，即係唔同嘅 larynx position 咧，你係可以唱到所有嘅 pitch 嘅。所以咧，實際上其實咧 larynx position 咧係可以 low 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當我哋喺實際唱歌嘅時候，我哋嘅 larynx 咧係會隨住個歌嘅進程咧，喺個高度上面都會有變化嘅，佢唔係 set 死喺一個位度嘅。咁至於你要點樣去揀個 larynx 要放幾高，幾時用，幾時唔用，用幾多，咁呢個咧就靠你嘅選擇同埋你嘅經驗去累積，去揾到一個你覺得最舒服、最好聽嘅聲啦。建議大家唱多啲唔同類型嘅歌，吸收下演唱經驗，咁你就會比較容易 get 到你究竟幾時你要覺得用邊隻聲係會好聽啲㗎啦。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了解多啲有關 larynx position 同埋唱歌嘅關係啦。咁咧都希望大家練多啲你嘅 larynx， 令到你唱歌嘅時候嘅選擇都再多啲啦。練習嘅時候如果有任何問題咧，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啦。咁咧同埋咧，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咧，都希望你可以 CLS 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係啦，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IG 啦。爭啲唔記得要撳埋個鐘仔添。有想我講解嘅題目咧，都留言話俾我知，等我可以預備一下。如果你有更多疑難，想直接預約上堂嘅話，隨時揾我 Facebook、IG DM、WhatsApp， 來吧來吧來吧。好，咁我哋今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我係 A， 拜拜。